我都未好好喺呢條街嗰度睇，成條街個樣就係咁。可能太多垃圾啦，一直嗶嗶嗶，成條街個環境。依家咩情況呢？原本想食個午餐先嘅，個導遊同我講可以坐呢個船去參觀6個博物館咯。佢講英文定係阿拉伯語，咁我選擇咗阿拉伯語，反正都聽唔明，就揀阿拉伯語啦。佢講成個即係佢嘅意思應該係翻嚟嗰陣時，即係搭完船翻嚟再食嗰個午餐咯。下一輪就輪到我咯。呢度有好多部船嘅。可能我依家要出發，我唔知啊，係咪？跟住大部隊行啦。你等我先。OK。坐上呢個。出發咯！أنا تقدم الثالث جلست على عرش مصر وعلى رأس 17 حملة عسكرية استطعت أن أجعل من مصر إمبراطورية عظيمة تسود العالم. وفي قصري تعلم وتدرب كل أمراء بلاد الشرق القديم وكان ولاءهم لي وحدي. هل عرفتني الآن؟ أنا أقدم وأعظم.
بيت الفقير صغير، هي كلها غرفه واحده، الاسره كلها بتبات فيها الزوج والزوجه والاولاد. الزوجه دي تختلف عن اللي هناك، اللي هناك دي هنشوفها لسه. الزوجه اللي عايز يصوروا فيديو يصوروا فيديو. ازاي كانوا يولعوا النار؟ ما كانش عندهم كبريت ولا ولاعه، كانوا يعملوا ايه؟ الفتحه دي يحطوا فيها ورق شجر ناشف، يضيفوا عليه زيت الكتان، نبدا نعمل عمليه احتكاك. الاحتكاك يعمل نار زي ما هنشوف مع بعض. دي الطريقه اللي كانوا يولعوا بيها النار عن طريق احتكاك الخشب. نرجع للاغنياء ونشوفهم كانوا عايزين.呢個建築物咩回事呢？唔俾拍照，咁裡面係賣嗰啲畫啊，總之係賣嘢嘅，咁就唔俾拍照啦。裡面仲有一啲法老王嘅攝影啊、杯啊、袋啊呢啲嘢，仲要喺呢個地方停20分鐘，估計係想我哋買啲嘢食啦。但係我已經嗌咗個餐，啱先即係佢介紹咗一輪啦。講咩點生火啊，然之後點過日子嗰啲，行咗嗰個建築物嗰度，佢講唔俾影相，點解呢？因為裡面賣嗰啲袋、畫、杯嗰啲嘢咯，仲有得影相嘅，佢會提供一個服飾俾你影相，有嗰啲法老王嘅凳咯，然之後俾你坐住影相或者企住影相。اللي في الوش ده بيتحط على النار之後佢哋就推銷嗰啲產品喺度賣咯，太恐怖啦呢度！喺嗰邊呢個商品店推銷咗半個鐘，又休息咗20分鐘，再去入嗰個商品店坐咗半個鐘。1個半鐘冇咗，勁恐怖。呢個博物館可能就係同其他國家啲友好交往嗰啲相啦，即係證明。
之後參觀呢個博物館，好似第3個。睇下算乜先？就係參觀呢啲嘢。哦，嚟啦嚟啦！ ثورة قامت على الملك فاروق اسمها ثورة الضباط الأحرار، يعني كان بقيادة جمال عبد الناصر والسادات ومحمد نجيب وغيرهم كتير. طبعا الملك فاروق لما شاف إن في ثورة عليه وإن الوضع وصل للمرحلة دي وإن خلاص هو مش مرغوب. اوكي طبعا ده متحف جمال عبد الناصر المميز في المتحف ده ان كل اللي شافوا على دي اصليه هديه من بنته الدكتوره هدى. طبعا جمال عبد الناصر كان تاني رئيس.呢個法老村呢，我唔建議嚟，因為佢得阿拉伯語同埋英文。一開始呢，就係入咗上船，然之後兜一圈先睇嗰個文明嘅發展，就係推銷咯，推銷入咗一間屋，然之後推銷你買嘢。買完嘢之後，去到一個食嘢嘅地方，因為我嗌咗餐啊嘛，所以就冇食到嘢，等咗20分鐘，然之後再去一個推銷嘅地方，唉，最後就係介紹成個印度近代史嘅發展，因為我有翻譯，所以我係聽得明部分咯，但係佢講得太快啦，所以就都唔係幾明，係啦。總之大部分嘅語言都聽得明嘅，因為個翻譯係直譯嘅，所以就冇咩問題。主要係嚟得近就譯得好，而且佢翻譯係有一個停頓時間嘅，所以就咁啦。呢個法老村真係唔建議你。點講好呢？出面個餐廳閂咗，我又唔知喺邊個餐廳。原來可以喺入面個餐廳食嘅，咁我又搭翻船翻轉頭咯。咩都唔識，太好啦！我啱先完全唔知道佢哋嘅餐廳喺邊度食嘢，出咗去同佢哋講我冇食到嘢。有個埃及嘅工作人員原本就離開咗嘅，但係佢仲帶我翻嚟坐一輪船，耐心地問我食啲咩咯，係啦，呢個勁好。埃及人好嘅，熱情得有啲過分咯。埃及人總結嚟講係熱情得過分，係啦。可能裡面嘅彎彎繞繞我係唔知嘅，但係佢哋真係好樂意幫助中國人，係啦。我唔知點解。今日早上原本想去亞歷山大港嘅，但係啲司機講要求2次車錢咯，我肯定唔制佢哋，所以就冇去到。主要係佢哋私底下取消咗張單，要問我喺 ATM 嗰度，然之後撳錢出嚟先帶我去。唔係個個都係咁，但係最後一個咁講咗出嚟之後，我去亞歷山大港嘅意欲已經冇晒啦，所以就唔去，就玩電腦。今日擺爛啊！仲有2個景點開落可以去嘅，一個係動物園，另外一個係第一個金字塔。呢2個景點呢都好容易去到，係啦，加埋仲有一個尼羅河嘅遊輪咯。其實我唔係幾想去遊輪嘅，所以呢都冇打算去。動物園聽日或者後日去啦，反正仲有3、4日喺呢度。有啲零食，一邊打機一邊
呢幾日時間咁捱就捱過咗嘅啦。最好玩嘅就係越野車喺沙地嗰度快速咁衝咯，同埋佢哋嘅咩呢？佢哋嘅摩托車文化都好開心，係啦。總之，嗶嗶嗶嗶，然之後嗰啲車就讓開晒。總之搭佢哋啲摩托車都好刺激嘅。如果你唔驚死嘅話，人包鐵，但係都唔會出事嘅。啲司機都會咁樣讓開條道畀嗰啲摩托車行，因為佢哋都好驚出事，係啦。所以呢，唔使擔心。出嚟食個飯啫，冇諗到65蚊以上嘅餐廳都要訂台，我頂後面嗰間咯，唔知叫做咩。唉，早知道唔嚟啦，近近地喺樓下食個飯咁就算。去行尼羅河嘅星光大道啦，行到咩餐廳食咩餐廳，我唔理啦。啱先嗰個摩托車勁平咯，50埃及幣，然之後就送到我嚟尼羅河嗰邊，勁好啊！我唔知點解，算啦，行尼羅河啦，我唔理啦。今日早上原本打算去嗰個亞歷山大港嘅，但係所有司機都要我俾雙倍嘅錢，再唔係就私底下講俾美金咯。我肯定唔制佢哋㗎，點可能係俾雙倍嘅錢啫？即係來回嘅錢，咁我就最後冇去到嘅。喺個房嗰度匿咗成日啦，依家餓咗出嚟食嘢，咁就揾啦。呢度仲唔好打車添。拍下埃及人個車水馬龍，睇下佢哋晚上嘅小巷，勁多野狗喺度吠喎。人係安全嘅，但係小狗呢，就未必啦。唔係，真係啊！呢條街，人比狗安全定狗比人安全？唔知啊。睇下佢哋嘅超級市場，哇！呢啲咩嚟㗎？睇唔明係咩嚟嘅，但係勁多咯。牛奶。哇！佢哋好鍾意咖啡，成排咖啡。呢個咩嚟㗎？唔知。哇！佢哋有地下一層啊，勁神奇。買啲豆類啊！係啊，我唔兜入去啦。味精，勁多水果，睇下佢哋嘅價格，20蚊。呢個唔知咩果，但係喺亞洲唔係好平嘅咩？運過嚟反而貴咗。
呢個咩嚟㗎？5蚊雞咁大坨，5蚊。上面嗰啲好似嘢，我頂，我唔知咩嚟㗎。我睇到啲咩？你估我睇到啲咩？我睇到羊啊！個動物園得羊係咪啊？曬到冇水飲啊啲羊，我都唔知點入去。有冇人話俾我知點入去啊？我又要返回返轉頭，因為佢唔開啊。我網上查到佢係禮拜1、3日先開咯，勁無奈。我而家要去哈利利市場，呢個哈利利市場咧勁多食水煙嘅地方咯，我唔知點解。呢度賣布啊！咩回事？我都唔知邊度逼，到底邊度逼？3輪車可以倒轉嚟踩，超犀利！太逼啦呢個位，我等佢哋走咗，我再行。好多人做安檢啊！好多人做安檢。應該幾好睇，然之後佢有一個木月咯，唔知俾唔俾入去。一個太陽能板，啊，China，冇問題 ，no problem。點解佢哋揾嘅理由都一樣嘅？唔係黐線嘅。勁多風景，佢哋仲喺度挖掘緊嗰個似咩？反正運啲沙過去咯。我喺呢度睇唔清楚，反正仲有工程做緊啦，我覺得。唔知參觀第一個咩，反正參觀呢個土坡，我見佢哋，咁我就參觀呢個。我依家佢嗰個只能過一不停車場。我唔知呢個係參觀啲咩，反正就過去啦。入嚟呢個墓穴，唔知可以見到啲咩？一個壁畫，咁其實上面已經冇晒，得返屋頂。可能上面個屋頂就係臨時加建嘅。哎呀！見到嗰啲好天然陸地嘅嘢，唔知睇唔明。以我嘅智商啊，ticket，哦，sorry。好。我見到一啲。唔知咩咧，反正以我嘅理解嚟講就係、睇唔明，唔好意思啊。
睇下入面有個應該係地牢嘅嘢，我應該鎖住咗，落唔到去。睇下另外一個地方，呢個係唔知咩嚟嘅啊！可能佢哋用圖像嘅大小嚟表示佢哋嘅地位咯，係啦。呢個應該係佢哋王，下面嗰啲就係佢哋嘅信徒，只能係咁理解。我都唔知點譯，每一個翻譯喺呢度就好難理解。如果有導遊嘅話，呢個係真嘅假嘅咧？壁畫上面，可能要影佢，可能原本唔喺度，反正參觀下。同樣地，佢哋用鹿嚟做信徒，唔知啊。睇唔明，睇唔睇得明啊？呢個地方可唔可以入嘅？有燈喎。呢個墓穴，整體嚟講，裏面冇咩值得參觀，淨係話俾你知個結構係咁咯。呢度啊，呢度就係佢哋嘅文字，我應該覺得係。係啦，佢哋嘅文字，因為佢哋之前喺嗰個法老村嗰度見過佢哋嘅發音，大概都係咁。睇唔明，反正記錄起身。呢個我估，如果個壁畫啱嘅話，就係攞啲食物，然之後喺呢度拜，係啦，俾佢哋嘅神保佑佢哋。呢個係咩咧？係咯，佢哋如果作為一個外來者咁，第一個就係呢度嘅主人嘅話，我只能咁樣讀咯。知道佢哋有好多個人，然之後為呢件事而作一個準備咯，希望有人保佑佢哋。唔錯唔錯。大概係咁。呢度可唔可以上去？我好驚啊！頂，好驚啊！冇帶電筒。呢個有啲咩啊？你咁樣搞到我好驚啊！頂，好驚啊！唔理啦，唔參觀啦。呢一層就係地面，佢係解釋
都係牽啲牛過嚟咯。如果啱先個墓穴係直接已經做咗一個湯嘅動作嘅話，咁呢個就係牽啲動物過嚟咯。但係呢度係已經點講好咧？已經被破壞啊！我唔知，總之已經露天咯。然之後呢個原來係金字塔嚟㗎，金字塔我唔知係咪啦。總之係第一個。係啦，佢個樣就係咁，勁多沙嘅呢度。點講好咧？呢個，咦？佢唔使檢查，然之後可以直接落去。佢嗰個。哇！佢個頂有啲要攻啲人攻身過去。小朋友真係〜之後仲有一個窿，睇下咩嚟嘅。哇！喺呢度有光線，我都有啲唔敢喺度影相。OK。我以為佢會檢我票，然之後我仲傻更更企喺度。到底呢個建築物有咩特別咧？睇下先。勁多人咯，喺度介紹。可能等一陣我都過去睇一下，但係依家勁晒個梯咯。哇！哇！好大風啊呢度！呢個位勁大風，點解嘅？睇下呢個可唔可以踩啊？個感覺。係咯。就行到一個分支路口，我睇下呢個咩嚟嘅先。啱啱喺呢個宮殿嗰度行咯，而家喺呢度，我都唔知行咗去邊。反正感覺唔係幾大，但係個行嘅位又覺得幾大，唔知啊。金字塔啊！我每次影相都要擺好一個位，然之後先影到啊，勁麻煩。
依家唔知裡面嗰個可唔可以入去嗰個小墓穴，喺呢、個初代金字塔嘅旁邊嗰、個，我唔知可唔可以入，應該可以入嘅。我見唔少人入咗去，唔少人入咗去。啊，冇㗎啦！然之後呢度有條路嘅，係啦，俾人封咗，唔係嘅話落去睇下。太多人啦！我都想知道裡面有啲咩，有啲咩咧？呢個係排隊。我只想知呢兩個窿裡面有啲咩。唔係個金字塔區有啲大啊！睇下遙遠嘅呢邊仲有金字塔啊！我估我今日應該行到腳跛嘅。然之後勁多遊客，呢個都係金字塔嚟嘅咩？係啊，放大唔到，我戴咗手套冇放大。點講好呢？呢度全部都係墓，呢邊係被埋嘅金字塔。依家覺得好矮，咁其實佢嘅通道應該係最後。可能佢哋嘅建成就係用土埋起身，然之後慢慢堆上去，再鏟翻轉頭。會唔會係咁啊？哇！好多人入去啊！勁多人要入去。佢哋好多層，然之後上邊哇！仲要爬，所謂嘅金字塔要躬身先可以入到去，我腳都軟埋。有咩唔同呢？除咗人比較多之外，冇開到閃光燈啊！唔係，我試下。睇下呢邊，然之後呢邊勁多文字。呢個大石頭，我都想知道裏面咧，裏面冇屍體。
冇咁大嘅石頭，呢邊到處都係，唔知邊度運翻嚟嘅。呢個勁特別大，勁多石頭，可能係用唔完嘅，以前用唔完啲石頭擺喺度，埋住喺度，等以後再見都係講，我唔知啊。反正勁多石頭，有3個墓穴，粉頭草都沒你這麼高啦。墓穴咁咯，反正又睇唔明，所以就咁咯。啊，勁多遊客，我行埋呢個，差唔多返去啦。原來呢邊係唔俾入嘅，只能咁啦。返去，真係煩嘅啫。喺呢度影下先。呢邊係唔俾入嘅，佢哋仲喺度挖掘緊啦。我啱先俾人警告咗，所以依家就出緊嚟。唔知呢邊可唔可以入呢？喂，完㗎啦！咁嗰邊嘅金字塔我仲去唔去啊？我感覺有啲遠，去唔到啦。點解咁多人嘅？但係下面條路係封住咗嘅。到佢呢個我都唔知係咪景點嘅地方。勁咩？係望住我做咩？佢哋兩個一直望住我，我唔知點解。原本想食佢嗰啲番薯嘅，但係佢報價100蚊一個，唉，一啲想食嘅意欲都冇咗，太貴啦。佢依家仲叫我返轉頭，唉，我唔要啦。啱啱參觀完嗰個金字塔，我總結咗一個經驗，就係搭車去一個景點，最好就喺佢嗰度，仲有100-200米之前就落車咯。唔係嘅話，就好多人圍住你問。就算我200米落咗車，然之後去到嗰個景點，啲人都問緊你使唔使坐的士上去咯。咁成個金字塔區其實唔係幾大，行20分鐘就上到去，來回你要用1個半鐘行路啦。因為佢分道都幾開嘅，但係你1個半鐘就可以行晒所有嘢喎。參觀另講啦。咁最好就係，如果你驚被呃嘅話，最好就喺去佢哋景點之前200米就落車，徒步過去咯，就避免咗好多不必要嘅麻煩。呢個就係我總結落嚟嘅經驗，係啊。